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超級犀利嘅秘訣。如果你聽到呢度，未來一定會有奇蹟發生。呢個世界上所有嘅嘢，本質上都係能量嘅體現。我哋嘅人生，簡單啲嚟講，就係用能量去換取物質嘅過程。如果你發現自己總係得唔到想要嘅嘢，唔好覺得係自己嘅能量唔夠，而係因為能量流通嘅通道被塞住咗。想改變你而家嘅困境，就要明白地球呢個遊戲場嘅核心法則。明白咗呢一啲，人生逆風翻盤就唔係夢。想打開呢個能量場嘅通道，我哋首先要搞清楚點解會被塞住。其實主要有3點。第一就係自我消耗，好多時我哋情緒被抑壓，令到我哋嘅能量被消耗。細個嗰陣，我哋嘅能量流通係好暢順，但係慢慢大個嘅時候，經歷咗好多事，心入邊開始出現咗好多負面嘅想法，例如我唔配或者冇人愛我。呢啲想法會令我哋同自己對抗，結果能量就被塞住咗啦。咁究竟點樣可以能量暢通返呢？我哋下一條片再講啦。關注迪安，一齊身心健康生活。